歡迎收睇兩個佬，兩個佬。每集15分鐘，帶俾你有關創業、商業營運、社會角度，用兩個佬幫你行多步。我係 Kenneth，我係 Alfred。今集嘅題目咧就係寵物友善餐廳嘅亂局啊！兩個佬brainstorm。我喺呢幾日見到好多人係好集中鬧政府，鬧政府，鬧佢咩？成日都鬧，冇諗清楚就做啊，冇咩冇乜點。我成日都覺得咧，呢啲 topic 咧去到要其實為共融而做嘅一個 topic 嘅話咧，其實件事係唔容易做得好嘅，唔容易，絕對唔容易，絕對唔容易。無論係諗題目嗰個人以為好容易而疏忽咗，又或者後邊跟住做嘅人諗住好容易，即係我哋呢個係一個 case 咪係餐廳啦嚇。其實係咪真係咁易？我哋呢個討論，我哋啱啱之前都有傾過呢件事，梗係唔容易啦。係好多人以為呢件事一窩蜂咁樣去做啫嘛。其實你好難做得好嘅喎，呢個係一個事實嚟嘅喎。嗱，我以往嗱，我離身先。我有養過狗嘅，你有養過咋？我有養過狗，你仲養緊狗啦？我知道係啦。正想問你，你有冇養？我有養。我對寵物唔係真係咁抗拒嘅。嗱，不過咁講，你話你有養狗，你喺邊個時間養先？喺香港養過啊，定係唔喺香港嘅時候養先？我喺加拿大嘅時候養過。你喺加拿大？係啦，但係加拿大個環境會唔會比較真係共融啲咧？如果你比較嘅話，咁本身加拿大係一笪好共融嘅地方嚟嘅，OK，但係都係牽涉咗，永遠都有呢個咁嘅問題嘅，就係話你就係有人中意，有人唔中意㗎啦。爭在人哋嘅表達方式係點樣樣嘅啫。香港喺我嘅角度睇，喺好多唔同共融嘅 topic 上邊嚇，無論係即係今次我哋即係講寵物呢個問題啦，我成日都覺得係欠缺咗一啲互相尊重嘅元素喺度。咩叫互相尊重咧？就係話養狗嘅想人哋去尊重佢，但係佢冇諗過，其實佢都要俾翻一定嘅尊重人哋，人哋嘅喜好。我唔係講緊邊個啱邊個錯，但係有冇做到咧？好多狗主其實我哋可能喺啲電視嘅訪問啊、報道當中，我哋會睇到，其實佢哋講出嘅道理，佢哋講得到嘅，但係而事實上，我相信喺我自己角度睇，我見過好多狗主係做唔到嘅。例如咧？嗱，我又問你一個問題啦。以你嘅理解，以你嘅所知，香港嘅狗隻使唔使帶繩出街嘅？要咯，係咪肯定要？要，肯定要嘛？法例嚟噶嘛？係咪？我曾經有一次我係建議定法例啊？法例係法例係啊！我曾經見過有一個狗主，佢咧就任由隻狗喺度走，咁佢就衝去啲小朋友面前，咁喂，咁你嚇親啲小朋友，你影響到其他人喎，係咪？我同佢講，佢話：佢唔使嚇，唔帶㗎。啊，你夠膽啦，夠膽啦，點樣啦，咁喺度去嘈咁樣樣。先唔好講你應唔應該有冇法例呢一樣嘢。咦，咁你真係衝到去，你真係嚇到個小朋友，等等嗰啲咁樣。咁你係咪應該好好去管束佢，而唔係話，哎呀，我隻狗我當佢好寶貝啊，佢唔會咬人或者佢唔會剩啊。咁呢一個就係我啱啱所講噶啦。你想人哋去尊重你，你必須要去尊重翻人哋先，而唔係去不停只係同我哋講話，我隻狗有幾乖有幾好。好啦，又講啦，就算 even 今次嘅法例都有某些條文講到話，其實狗隻係唔應該走上台面度嘅。咁呢一個其實係一個都幾 reasonable 嘅要求啊。但係你見到上網打卡，我今日終於帶咗隻狗出街食飯啦。每一張相，冇話每一張，大部分嘅相你都見到隻狗排喺張台嗰啲 hea 咁樣坐喺張台度。咁即係證明，其實好多時呢啲嘢都係會繼續發生緊。咁你係咪會增加咗人哋對你嘅一啲我唔中意嘅感覺？但係你就要人哋尊重你，我有咁嘅權利，你要人哋去尊重你。咁呢個問題咪衍生咯，矛盾咪衍生咯，成件事咪越嚟越多咯。當然喺商業角度，我哋更加就會講啦。究竟啲餐廳係咪真係一窩蜂為咗我冇生意啊，我要夠忙啊，我乜嘢都做啦，咩都做，就唔去考慮你自身嘅能力問題咧？如果真係有狗隻入到嚟嘅話，咁你狗隻嘅大小便係會發生嘅事嚟噶嘛？幾 well trained 都有機會發生噶嘛？
咁你到時你點樣去控制咧？你點樣去清潔等等咧？定係唔係啊？得啦，叫個員工抹咗佢拖咗佢咪得咯？但係件事好似真係唔係咁簡單嘅喎，即係等等呢啲好多方面，餐廳又係一個其實原本係一件共用嘅事，由幾個 party 由餐廳、由政府、由酒主三方面一齊做到一個地步，就係原本應該共用嘅嘢變到仲反而將個矛盾再增大咗。其實我從來都覺得咧，共融呢件事係好難。即係點解要講共融咧？就好似你啱啱講，有啲人接受，有啲人唔接受。跟住你想大家都接受，慢慢接受呢件事，就去共融，去做好呢樣嘢啦。咁所以有共融呢件事出現啦。嗱，我當初咧喺佢出呢個法例嘅時候咧，或者佢有呢個提出嘅時候咧，我都覺得其實都係好事嚟嘅。第一，我覺得對於餐廳嚟講，好大程度都係好事。因為我本身住將軍澳啦，其實將軍澳咧係養狗嘅人咧，我成日講笑咁講咧，係多過養細路嘅，係癲到一個點嘅。咁嗱，有老實講，咁我哋會唔會帶啲狗去餐廳咧？其實由來已久都會，係啦。不過個問題就係有啲餐廳嘅時候就即係做得都 OK 嘛，我哋喺海邊啊嘛。咁可能室內嘅咪就係冇狗隻嘅人，基本上唔會坐室內啦，定係坐出邊啦。咁喺坐出邊嘅時候，你基本上對出就係空地啦，台之間嗰個距離比較遠啲啦，咁樣。咁即係話某程度上，你已經做到好初步嘅分隔，就係一啲有帶狗去嘅人，同埋完全冇帶狗嘅人啦，係咪？咁即係話有養狗嘅人唔會影響到其他食客，其他食客亦都唔會影響到帶狗隻嘅人啦，咁樣。咁我覺得某程度上呢件事喺我哋將軍澳嘅一個社區裏邊，其實都已經係做得好好。出咗之後，琴日見到有開展咗，好多罵戰喺個網上面啦，即係好多人覺得好唔 OK 啦，就會發現原來餐廳其實係好多裏邊嘅內容配套係冇處理得好嘅，大家坐埋同一個空間，咁咪好多事件發生咯。其實唔好講寵物先。就算人啊，養個小朋友啊，你養個小朋友，你都係有好多問題發生啦。譬如日本咁樣，啲比較舊式嘅餐廳，其實係唔 welcome 小朋友噶嘛。不過我覺得冇問題嘅，因為講明唔 welcome，就好過我帶到小朋友，你貌似 welcome，但我帶到個小朋友入嚟嘅時候，佢嘈冤巴閉，就影響到你其他客人，就變到成件事都好唔 welcome。其實嗰個要點其實都係喺呢個位咯。嗱，既然我哋都講到啦。大家都當狗就係自己嘅仔女一樣，係啊，差唔多噶啦。咁我哋真係用一個父母嘅角度講啦，係咪？我哋真係用翻我哋嘅仔女去講啦。小朋友佢會有嘈嘅時候，佢會有影響到人嘅時候，冇話嘈，影響到人嘅時候，must be 會噶嘛。咁通常得兩個可能性發生嘅啫。第一個係咁噶啦，細路仔嘈下都唔得啦。呢種啦，係啦，咁呢種就係我哋西洋我講嘅啫。你有冇係真係做到互相尊重先？你個仔真係嘈到人喎，係咪？咁呢樣嘢係時有發生嘅喎。第二種就係話，唔好意思啊，我即刻抱佢出去或者乜嘢。咁呢個咧就係一個互相尊重啦。問題就係唔知點解當件事一都唔知咁，你去到啲嘢係去到狗隻或者佢哋呢一個咁樣嘅情況下，佢哋呢樣嘢佢哋理解唔到啦，就佢哋就會。佢係我親人啊，佢係會咁樣噶啦，狗梗會吠噶啦，係啦，係啊，佢唔覺得有問題啦，因為佢係會吠噶嘛，即係等於小朋友係會喊噶嘛，咁你父母應該去做啲乜嘢嘢？我聽過有啲 case 搭飛機啊，帶 BB 仔小朋友搭長途飛機，呢個 case 係咁嘅，佢嗰個家長。喺上飛機嘅時候，大家唔好意思啊！今日咧，我帶咗個仔上嚟啊，我準備咗個少少嘅禮物仔，係裏邊有耳塞啦，有剩啊，大家多多體諒，唔該晒。我話俾你聽，嗰程機周圍嗰啲人，就算個細路仔喊啊，都想嬲都嬲唔落啦。即係係啊，明白嘅理解，呢啲咪就係互相尊重咯。即係如果有一個嗱，我相信係有呢啲咁嘅狗主存在，但係。佢哋絕對唔係造成今日嘅呢個局面嘅人，係嘅，因為我都有好多時，就未有呢個法例之前啦，其實同好多唔同嘅機構都有探討過呢啲問題，咁都有講到咧，就係話其實好多時咧唔係嗰隻寵物嘅問題，係好多時就係嗰個帶佢入嚟嗰個主人，佢本身嗰個
態度嘅問題咯，係嘛？ Exactly. 即係好多時就係我哋坊間都有講就係、喂，其實 train 唔係淨係 train 隻小動物，係要 train 埋做主人，其實同做父母一樣啦，係咪？我哋都要 train 去 being a parents 一樣道理。咁所以某程度上就係、我覺得。即係呢件事係要處理得好，係將來係咪會繼續咁樣推行？我覺得都係要嘅。即係某程度上都係好似啱啱句，基本上我覺得而家養寵物同養人嗰個 population 好似係差唔多，亦咁多感情嘅投射上甚至一樣添。你只會佢哋嚟講誇張嘅時候，咁喺將來嘅社會，究竟餐廳或者任何其他嘅地方，我係咪可以 welcome 啲寵物入嚟咧？我諗除咗政府之外，就係、作為狗主、作為動物嘅主人，一啲其他我冇養小動物，但係我哋都要知道我社區係有呢班咁嘅人喺度嘅時候，大家三方面同埋當然嗰個營運機構啦，譬如而家今次就係講緊餐廳啦，四方面嘅時候，其實整體協調係點樣咧？係嘛？機構佢會唔會將有養小動物會帶小動物嚟同唔帶小動物嚟嗰班人係咪可以分開佢咧？政府係咪可以多啲教育喺裏邊咧？養小動物嗰班係咪會願意多啲去聽講唔同嘅內容？點樣帶小動物出去社區咧？咁樣其實都好多訓練、好多學習喺裏邊嘅喎。我曾經有一個都真人真事件嘅，其實 exactly 係將軍澳嘅，亦都即係真都係喺海邊個頭附近嘅餐廳啦。咁咧有個狗主咧就帶咗隻狗就喺餐廳度食飯。咁學你話齋，其實對我嘅影響唔大，對其他人影響都可以唔大嘅。但係問題係佢咧就有得隻狗喺條路嘅路中心度，隻狗咧就係趴咗度，即係嗰隻趴係兩隻腳身前兩隻腳身後咁樣趴咗，係啦，好舒服咁攤喺度。我唔通去怪隻狗啊？咁就梗係個主人嘅啦。但係個主人嘅角度，我係經歷咗呢一場嘅拗撬，我睇住嗰兩個人拗撬就話：唔該，你可唔可以叫隻狗或者你安排其他嘅位置？佢係咁攤噶啦，有咩問題啊？你咪行第二條路咯。即係我見到呢啲嘅態度實在係太多，所以我唔好將個問題怪啲寵物，怪隻狗，隻狗係冇錯嘅，我話嘅係個人嘅錯，就等於我哋做父母一樣。我覺得個小朋友錯唔係個小朋友嘅錯，或者個小朋友影響咗周圍嘅人，唔係小朋友嘅錯，係父母嘅錯。父母你有冇去做？你有冇去做好？或者你有冇想盡辦法？就好似我啱啱同你講個 case，個小朋友一上到飛機一加埋啲氣壓，我真係教佢唔到。係，我就選擇咗我用呢一個方法向大家道歉，我向大家即係做一啲嘢。意識係咪真係有用？唔係好重要噶啦，已經起碼見到你係盡咗力，又或者你喊嘅時候，你真係抱起佢。做爸爸嘅你兩個細路經歷過世嘅時候，你都知佢喊嘅時候。你肯抱起佢去行開，其實大家已經係 appreciate 你做呢一樣嘢噶啦嘛，已經係足夠噶啦。唔好話足夠，總有人係覺得仲好煩躁，但係已經盡咗力咯。但係我見到嘅就係好多就唔盡力，仲去將件事去怪責於人。狗係咁噶啦，點解你唔接受啊？點解你唔接受係你嘅問題？甚至再極端啲，而家網上邊有啲罵戰到一個地步。我尋日睇嘅呢一個 Richard 我都覺得係刷新咗我三觀。佢話。你哋啲人歧視帶狗嘅就係因為你哋班死窮鬼養唔起狗，關事。我睇完我都刷新咗我三觀，會咁樣嘅諗法幾特別喎。我唔夠膽評論啱定錯啦，但係我真係冇諗過喺呢個角度睇呢件事喎。但係你可想而知，有一啲狗主，有啲寵物嘅主人，其實可以係好細班，可能係10隻入邊，可能有2隻、3隻。但係就已影響晒成個咯啦，已經。如果而家呢個社會咧，其實唔好話淨係寵物先，其實好多嘢都係講共融，係嘛？包括可能種族啊，甚至係 LGBT 啊，喺同一個社區、同一個世界裏邊，即係大家都開始講共融嘅時候，嗱或者係隻動物都搞到咁滿城風雨啦。咁更加唔好講就係話一啲取態上面唔同啦，係咪？或者係種族上面一啲生活細節上面嘅唔一樣嘅人點樣共融相處？哇！去到嗰啲位，你真係拗得可以仲誇張定仲恐怖喎！我做人其實係一個原則，我亦都會俾人話過我呢個原則嘅。但係我個原則係，我其實唔係好論我自己喜歡唔喜歡同中意唔尊重。
中意唔中意嘅，而係我覺得如果即係人係同人之間係應該有自己嘅權利嘅，你去保障翻你自己嘅權利，我係會去支持你，儘管我唔中意。喺今次個 case 上面，你可能會覺得我唔係好中意狗啫，你攬下我，你當我係唔中意狗啦，當我係啦。我話俾你聽，其實我都想件事繼續行到落去，我都想呢件事可以做得好，但係奈何地就係啱啱講，無論係餐廳同狗主都做唔好呢件事。即係仲有好長嘅路需要行咯。係啊，但係我覺得 anyways，行咗呢一步點都係好處嚟嘅，因為你永遠都唔行，你永遠都唔知有咩位你係需要改善。做咗先有得改，做咗你先有得改，只係個問題就係大家都要接受呢個係一個過程，大家都願意開放個心態去改變，咁從而令到件事希望越做越好。其實真係希望達至就係一個共融社區。其實唔好真係唔好話係咪動物，人同人之間，你同我嘅唔同，男同女係咪？性別。嗰個呢句男同女唔係男同女啊，唔係我澄清翻，即係大家個取態唔一樣，其實冇所謂，只係大家點樣喺成個社區裏邊一路行落去，令到社會進步咯。今集我哋講到嚟呢度，如果你對我哋今集嘅 topic 有興趣，或者你有啲咩 topic 想我哋去講嘅話，歡迎喺留言嗰度話俾我哋知。記住訂閱埋我哋 YouTube channel， 加入埋我哋創研社嘅線上學院，嗰度有更多嘅創業、管理等等嘅資訊分享。我哋下集再見，拜拜。